Amy，Amy，我嘅上帝，已經7點啦，你仲未起身？起身清理啦！我8點15分離開呢間屋，你聽到我？好嘅，我而家要起身，我唔想阿媽嗌我，反正如果我膽讓留低。 Amy， 而家係8點，我好快就揸車出去。我已經着好衫啦。點解你仲未出嚟？你仲做緊啲咩？你尋日着咗呢件衫褲，你今日又着唔着？係咪好污糟？件衫褲上面有汗，佢唔再聞落乾淨。我會用香水。我尋日揀咗件橙色衫褲俾你，我聽日會着嗰件。點解？而家要自己洗衫，我想減少每個星期着嘅衫。 Amy， 你係嗰個堅持我自己洗衫嘅人。我係咪訓練你污糟？我唔污糟，只係為咗減少我嘅工作量。